李師傅啊，今日不如我哋講下一啲人咧，一聽就好容易理解拳言啊嘛。咁例如咧，有一兩句咧都好容易理解嘅，一聽咧就覺得啊，好明白佢講乜嘢。例如練拳不練功，到老一場空。另一句就咩？拳怕少壯。啊，棍怕老狼。係冇錯冇錯。啊，仲有喎。刀怕莽撞係啦。係啦係啦。練拳不練功，到老一場空。係。一聽就知，如果你淨係練拳唔練功咧，老來即係年紀大之後咧，就乜都冇啦，等於冇練過。係啊。好淺白哦。係冇錯。咁啊可以深入啲，你都知道啦。理解練功係咩功啊？練功有啲基礎體能啊，又或者會練下啲咩抗打能力啊，咩鐵砂掌、鐵臂功嗰啲啊，練下啲姿勢啊，即係練好嗰度套路啊，等等嗰啲咯。你都知道啦。一般人對套路嘅理解咧，就係唔覺得套路係練功嘅嚇。又或者係有啲當咗一啲套路係淨係練功嘅。嗱，咁其實練拳不練功咧，最重要呢個意思咧就係我哋話研拳藝，究拳宗。不至老來一場空。拳宗嘅意思咧，就係講緊嗰種功夫本身嘅要求，本身嘅宗旨係乜嘢？嗰個核心思想係個特色係乜嘢？咁呢個特色具體係指咩咧，師傅？咁即係佢嘅戰術係咩啦？佢嘅技法着重於邊方面？係佢嘅處理手法係點樣？咁會唔會同設計呢套拳嗰個即係宗師嗰個諗法有關咧，師傅？當然有關係啦。係，即係佢設計呢樣嘢，當然有佢嘅概念噶嘛。咁我哋個功咧就係講個功用啦。係，即係譬如我哋啲拳套，咁好多人都，譬如我日日都有耍太極嘅，我就練咗好多年噶啦。咁呢套拳我打得好熟噶啦。咁係咪打得熟練，就代表我能夠完全明白太極拳入邊嘅要求精髓，同埋運用方法咧，知道佢所有一切嘅來龍去脈咧，即係能唔能夠救到個拳宗啦？係啦，係啦，你能唔能夠明白咧？解釋得通入邊所有嘅嘢係完全通明晒㗎啦，冇問題㗎啦，隨心所欲㗎啦。我哋所講嘅拳咧，就係嗱，你要分咯喎，我哋就因為呢度講緊嘅拳就一定係講你對嗰個技法嘅掌握。就唔單止係自己嘅手舞足蹈喎，如果自己嘅手舞足蹈嘅，當然唔計拳嘅冇問題嘅，即係運動下身手啊，喐動下身體啊咁樣，做到能夠達到強身健體就可以㗎啦，咁樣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練拳不練功咧，即係就算練到幾老練都好咧，其實都用唔到嘅。睇你點用咯，睇用喺邊度咯。但係你話我要知道本身嗰個拳法，我有冇打錯？我有冇失真咧？咁你就要知道嗰個拳法本身嗰個思想行為啦。即係拳法動作呢啲係一種行為嚟㗎嘛。行為背後佢有啲咩意義啊嘛？有啲咩意思？佢到底有啲咩諗法啊嘛？咁我哋要知道喎。如果唔係嘅，我哋唔知道點解嘅時間，我哋打可能會越打越遠嘅喎。啲動作做下，可能你發覺唔係咁嘅喎。使唔使舉啲例子啊？好啊，舉啲例子睇下啲功法應該要點樣練先至救到個拳宗嘅啫，師傅。好啊，我舉啲例子啊。好啦，咁譬如太極拳，就嗱，你睇下咯喎，氣息。咁我唔打咁多啦嚇，咁啊就譬如係咁意啦。我哋呢個係一個楊式嘅打法啦，通常就係太極氣息啦，跟住上步啦嚇，呢度好啦，咁啊跟住咯喎，我又用另外一種打法，嗱你又睇下咯喎。好啦，即係而家有 A 款同埋 B 款，兩款睇唔睇得出有咩分別先？好啦，咁當然啦，要俾啲觀眾要大致上，我而家做咗兩樣嘢出嚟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兩樣有咩分別啦，或者可以解釋下啦。第一樣咧就即係第一下就應該係明快啲嘅。我快啲係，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可以慢嘅，可以慢嘅。
慢先係太極喎。係嗱，我唔做三步球啦，我直接做一般大部分嘅打法。起式之後咧，跟住攬着尾啦，啊，咁啊，OK，好啦，咁啊，咁樣啊，慢翻啲啦，今次，係好啦，你睇唔睇到有咩分別先？其實睇唔係好出喎。啊，睇唔到，係啊，好啦，即係表面上其實好似差唔多嘅。表面上差唔多係冇錯，都好嗱，即係好接近嘅，其實都好接近。就點睇都係。咁如果我叫你兩者揀二揀一，係邊個好啲？邊個係正確？如果咁睇啊，應該最尾打嗰下應該係正確啲嘅。啱啱慢嗰個，係冇錯好慢嗰個，係即係之前快嗰個唔係嗰個第一同第三個應該一樣嘅係嘛？一樣嘅，不過係係啦節奏上嘅冇錯分別啫。係好啦，冇錯啦。咁個分別係在於咩咧？嗱，你就咁睇，就咁睇喎，OK 啊，係係啊，咪？就咁睇真係睇唔到分別。睇唔出分別啦。咁我好努力咁去練習，咁我練咗好多年咁樣。係啊，咁啊識睇都識睇呢啲㗎啦，基本上啊，打太極嘅要求，咁我唔講呢啲，係我講兩者嘅分別，重點喺邊度？重點就係、當我唔識得去應用嘅時間，啊，咩叫唔識得去應用？我陣間會解釋。好啊，嗱，我呢個動作就係第二嗰個，你頭先話應該係冇咁好嗰個啦。係如果我咁打咧，如果喺拳理上邊就行唔通嘅。嗱，點行唔通法咧？我揾下教練幫下手先。好示範下先啊。好啊好啊，好教練。好啦，嗱，我第一個動作，嗱，我之前嗰啲唔講啦，我純粹係講個抱球。呢個抱球，咁我呢度就係、我一定要假設一樣嘢嘅，就譬如阿教練咧，佢而家打埋嚟攻擊我，我先會做呢個動作嘅。啊，或者啊，唔好講我主動啦，啊，唔好或者啦，咁我直情係當你打我。好啦，我係抱球嘅話，佢向我衝埋嚟。或者佢唔係打我一拳，佢撲埋嚟撞我都得嘅。我個人坐咗去呢個位咧，咁你睇下啦，我能唔能夠翻得到嚟上左步？即係嗱，我而家離開啊教練呢一陣，你擺呢個姿勢，其實我個動作就係、用呢個角度睇，我就係抱球上步咯喎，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咁我照呢個動作做翻咯喎，嗱上。睇到我，就係、你頭先睇到個分別啦。就係我將個重心坐咗喺左腳，好啦，然後先至再重心移去右腳，跟住再上左腳咁啊嘛。好啦，唔該。我好堅持我上左腳啦，我係上唔到隻左腳嘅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咁我做第一個喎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一個做咩咧？嗱，我快少少，因為真正用嘅時間又唔係慢嘅。我個順住個勢，佢一撲埋嚟，我就將佢引進落空，然後轉腰，係咪？咁喺呢個時間，佢已經離開咗佢嗰個運動嘅軌跡。好啦，偏離咗佢嘅重心，然後我上左步就啱啱好啦。咁所以就話佢衝埋嚟，佢哋睇到嚟，我多少少你見到佢咧？就靠咗佢手臂做咩咧？其實我攞住佢唔放，就斷手啦。跟住我上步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嗰啲暫時唔講，講到呢度先。唔該，教練。好啦，哇！師傅真係差之毫厘，謬以千里啊！其實真係嗰少少細微嘅動作，如果真係練歪咗咧，即係練到好老練嘅時候咧，真係乜都練唔到啊！要用嘅時候，真係乜都冇啦。即係你要冇錯啦。係嗱，咁即係你睇到係嗱爭個少少啫，係爭少少。即係頭先就係話啊，其實就咁望埋去，係表面上完全睇唔到分別。如果我哋唔夠拳中，唔研究佢裏邊到底係做乜嘢咧？咁其實你爭嗰少少就完全兩回事㗎喎。係冇錯，好合理㗎。點解好合理啊？因為我係打太極啊嘛。嗱，我而家坐重心喺左腳，然後呢個重心係虛，啊，然後呢個重心係實，咁呢個重心係虛，然後呢個重心係實。啊，咁好多朋友都會有咁嘅諗法嘅喎。冇錯。跟住咁樣嘅時候，我又覺得自己打得 OK 啊，
太極上面嘅要求我完全做到晒喎嚇。咁但係個動作爭個少少，就係同原本嗰個作用係冇咗啦，直情係完全係冇咗噶啦。冇錯，即係個宗旨咧就完全冇咗，即係變咗純粹強身健體人就 O K 嘅。係啦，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喺拳法入邊，點解啲人成日講個套路冇用咧？因為根本上有好多朋友就係好多時候都唔明白套路嘅意思。即係一步錯步步錯啊，師傅。其實所謂咩叫正宗？其實正宗其實應該係揾個宗旨先啱，就唔係話揾咩叫做呢啲先係正宗啊咁樣先。揾個作用啊，係冇錯。係啊，即係本身佢嘅原意係想點樣咯。咁所以宗就係講我哋要知道套拳嘅作用，因為我哋唔知道套拳嘅作用，咁我哋唔知道嗰種功夫要向邊一度去用功啦。係因為花錯咗時間咧，練錯咗功夫咧，就真係道路一場空。係你都要知道佢嘅需要咯。你唔知道佢需要，咁你點知道喺邊方面下苦功咧？係咪？咁或者我知道自己嘅不足，咁我喺邊方面補救咧？咁我做啲咩功去補救咧？練啲咩嘢咧？加強邊方面嘅訓練咧？嗱，譬如頭先我哋講嘅係楊式太極啦。嗱，咁我哋又睇翻楊式太極本身嚟自邊度嘅咧？嚟自陳式啊。就以陳式太極拳為例，咁我哋睇唔睇到大家相同嘅地方咧？都睇到喎，師傅。我哋陳式太極拳咧，起式係咪？嗱，跟住呢個動作都係咁樣上左步。好啦，咁做咁多先啦嚇。咁都係上左步喎。咁如果我哋打陳式太極拳嘅時間，會出現咗呢個問題啊！好容易就係打下，即係我估法論你係起咁啦，譬如打多兩下嘅。咁最重要，你上之前嗰下唔知道個作用嘅時間，咁你就會慢慢又會覺得咁樣打 OK 嘅喎，即係同樣嘅問題係咪？如果我係你打嚟嘅，我一帶我將個人重心坐咗喺左腳嘅時間，咁你話我上唔上到左腳咧？上到。係啦，除非你俾我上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唔俾我上。你順住個勢，我一帶開你，咁我就俾你打出去噶咯。咁所以我哋就算打陳式太極都係啦，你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呢度，我一帶我重心移咗過去右腳，咁將你個重心移歪咗咯喎，咁你發唔到勁嘅時間，我咪上咯，係嘛？咁啊同樣嘅道理一樣，就一開頭嘅例子已經睇到個問題啦。好啊。就咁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講下其他問題。好啊，唔該師傅。好。